夜晚去收翻啲迷航嘅細路嘅時候咧，叫咩名啊？嗰個細路仔好即係冇話幾多，唔係貴到，佢居然講23句，係冇分別。打場我驚你更加多。8年啦，開啊！咁我哋咧，其實我哋識唔到幾多㗎？500零啦，其實識唔到幾多。咁我意思係教你，你唔好開咪呢個粗口錯結束成班。其實佢而家咧，佢已經唔係，佢已經墮落咗啦。佢信撒旦㗎。好啦，嗱咁第一輯咧嗰個叫手機啫，揾緊啊！咁咩搞作？打飛機咯。點解打飛機啊？下體啊！Sir。打飛機。